有膽固醇高嘅病人咧，好多時都會想食一啲嘅麥皮咧去降膽固醇，但係同時間又會驚佢太過滯胃，食完仲可能會有啲飽飽脹脹，好似消化不良咁嘅情況。我哋又可以點樣食法，又可以降膽固醇，同時咧又唔會太過傷脾胃咧？雖然話咧中醫嘅角度嚟講，燕麥都係一個性味平和嘅嘢，但係因為咧燕麥實在係含太多嘅可溶同埋不可溶嘅纖維，啲纖維咧入咗腸胃之後咧就好容易會產生好多氣體，搞到咧可能胃脹啊或者係肚谷谷咁，本身嘅消化力都已經麻麻地，即係我哋話脾胃比較虛弱嘅人咧，就係易胃脹啊、氣胃酸啊、肚谷谷嘰哩咕嚕嗰啲人，咁就可能咧開始嘅時候咧未必適合日日食呢個麥皮啦。我哋可以喺開始嘅時候咧每個禮拜淨係食2次，每次咧就用半碗燕麥，最好咧就唔好用嗰啲即沖即食嗰啲，要食嗰啲要煮熟嘅咧就會更加好。半碗開始先，食慢啲，加多啲水食，最後咧等個脾胃慢慢適應之後咧，我哋嘅目標係咧一日大概1碗嘅燕麥咧都已經係幾好噶啦。但係每人嘅脾胃嘅情況都唔同喎，所以咧我哋可以由少開始試起，有唔舒服嘅話咧就減量減次數。你哋又有冇一啲簡單易消化嘅燕麥食譜可以分享下呢？留言同醫師分享下。